咁關於嗰個關稅呢樣嘢咧，咁當然係好影響全世界嗰個經濟嗰個流動啦。咁尤其是因為特朗普呢個關稅其實係影響緊全世界。咁但係喺我哋呢邊嘅地球嚟講咧，當然好影響我哋香港同埋國家啦。對全世界都有影響㗎啦，因為佢而家個個都都加你關稅咁滯啦，咁佢同佢做生意佢全部都加你關稅。咁但係佢全世界其他地方咧，佢有暫緩90天嘅，暫緩90天就喺呢90天入邊，希望可以同呢啲國家達成一啲協議啦嚇。達唔達成到唔知嚇，90天夠唔夠亦都唔知。咁你知道特朗普上場之後咧，所有嘅嘢咧都係5時花6時變嘅，就係3點同5點咧諗法都唔同。咁所以咧，而家咧佢話對全球經濟影響咧就過於太早嘅。咁當然啦，如果佢係一意孤行嘅話，好似佢當初推出關稅講嗰一紮嘅關稅嚟講咧，對全世界嘅經濟流動咧就好影響啦。咁當然咧，佢自己都一樣影響啦。咁所以換句話說，呢個係咪一個死局？又唔係嘅。咁我自己覺得最緊要嗱，其實而家唔好諗咧，點樣去拆解呢個局先。我哋而家係講緊咧，點樣去保住自己條命先嚇？呢個咧就嗱，你諗深一層。其實而家香港政府應該點樣可以同香港市民講出我哋有咩計劃？嚟緊一定困難㗎啦，老老實實嗱。我覺得香港政府唔應該呃人嘅，即係唔會，即係我哋唔係呃人，即係我哋唔係話有一幅好靚嘅油畫，話俾你聽冇問題。嗱，你頂住，遲啲咧就一片光明，冇呢咁，即係唔應該咁講。反而咧將實話同市民講，就話我哋嚟緊咧會面對一場風浪。呢場風浪，我有咩辦法可以令大家喺呢場風浪入邊安然度過？你話點樣去回復翻以前嘅光彩？遲啲再搞，因為老實講，一個人或者一個機構或者一個政府，冇可能同一時間做咁多嘢，兼仲有一紮嘢唔係你控制到嘅，你完全唔係你控制嘅，你根本冇嘢好做，你夾咗喺中間冇嘢好做。咁就話咁點咧？咁你 at least 你應該點到一個藍圖出嚟，一條逃生之路出嚟。嚟緊，我哋會捲入去呢個10級風浪入邊噶啦。咁但係喺呢個10級風浪入邊，我哋點樣要穩守我哋自己嘅崗位？點樣我哋係可以幫助到大家？我哋勒緊褲頭去一齊渡過呢個風浪。嗱，呢個反而係我自己覺得咧，係我哋而家今天緊迫要做嘅嘢。咁我自己覺得咁樣情況之下，你問政府有咩做？冇乜㗎，其實佢冇乜嘢可以做，因為佢我哋個政府咧就都冇嘢做錯嘅。咁但係咧，其實你話佢可唔可以做好多嘢咧？佢有好多嘢就控制唔到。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咧，佢可以令到一啲危機咧係可以係預先知同埋預先化解，諗下有冇辦法咧去令到啲危機咧爆起上嚟嘅時候冇咁嚴重咁解啫，純粹係咁嘅啫。我舉個例子。即係你話樓市要跌，其實政府都控制唔到經濟唔好，樓市就跌㗎啦。咁但係你起碼可以早啲撤辣啊嘛。即係我舉個例子，撤辣，我哋都要講咗咁多年佢先肯做。咁即係話政府做嘢都可能係一般嚟講都係萬幾拍啦。咁你萬幾拍嘅嘢就喺呢個變幻好似變幻如特朗普咁嘅世代嘅環境之下咧，萬幾拍就真係慢咗好耐㗎啦。路途崎嶇，我可以話，即係路途崎嶇，同埋暫時嚟講，前面都仲未有指導性嘅光係照到咯，即係暫時嚟講都係漆黑嘅。暫時嚟講嚇，因為即係坦白講，本來好啲嘅，咁但係即係我都話關稅咧影響好犀利。如果假若關稅冇，如果我哋時光倒流，當特朗普完全正常上咗台之後冇搞任何嘢嘅話咧，我哋當初今年年頭我哋舊年年尾都 forecast 即係估計今年樓市仍然會跌嘅，
因為點解跌係因為個經濟我哋香港經濟未復蘇啦，息仲係貴啦，發展商仍然係要出貨，因為庫存高，跌呢三樣嘢影響咁。都會就跌，咁但係我哋估計當日我哋舊年年底估咧有冇達5% 到啦。但係當時我亦都加咗一句，咁因為特朗普已經選咗啦，咁特朗普係一個好難確定嘅 factor 嚟嘅，希望佢唔好發神經。如果特朗普係思路正常嘅咧，我哋估計咧就都會跌嘅，跌5%。不過我亦都補充咧，如果假如特朗普突然間發神經傻咗嘅 ，which 佢而家就係做緊呢樣嘢啦，完全唔理三七二十一，總之做佢自己中意做嘅嘢咧，咁嘅話咧，樓市有可能咧唔止跌10%嘅。嗱，我哋講過嘅。咁如果你今天問我嘅話，當然正如我再一次強調，我都話我唔知道特朗普今晚12點鐘佢會唔會諗法又唔同啦。當佢冇唔同嚇，繼續係佢老哥中意做點係點嘅話咧，我自己覺得咧，今年有可能咧。係好大可能咧，係唔止跌5%，係有機會咧係去到10%，甚至唔超過10%。我哋彈翻30%以前，咁都係你當然咧，你要俾到好長咧。你話你講緊10年後、10年8年後會唔會？我唔識答你啦。但係即係短期內唔會啦。當然即係樓市跌慢啲已經好開心㗎啦嚇。即係你話彈翻上去以前嗰個水平，我相信真係要等個即係個港元嘅息口要即係大幅回調啦。經濟非常好啦。歌舞升平啦。或者就真係要做多好多工作咧，先至會有咁嘅一日啦。暫時嚟講睇唔到自己樓市咧，以一個長嘅時間嚟睇咧，我哋就始終覺得咧係一個走長線嚟睇咧，樓市始終都係一個好嘅投資嚟，因為佢始終都係穩步上升嚇。咁我想話俾你聽，如果你即係我唔會話喂咁樣好渺茫，絕對唔係。咁佢唔同，即係佢可以。如果你等得嚇嗱樓市嘅投資咧，好視乎一樣嘢 Golden Rule， 即係個金句咧，就係睇你持貨能力啦。你有足夠嘅持貨能力嘅話，你總會見到嗰一日嘅嚇。千祈唔好話渺茫，佢又唔會渺茫嘅，不過要時間啫，要時間。你等唔等到佢嗰一日咧，先至係問題嘅核心嚇。好多人係等唔到嘅嚇，咁等唔到嗰個咪輸咗咯。咁但係長遠嚟講，佢可能會好翻嘅，國家經濟會好翻。特朗普可能會換代，會換朝代，係咪？咁即係呢啲嘢好難講啊！美國嘅下一任總統可能開放啲或者乜嘢，我好難講，我都唔識答。但係只不過喺短期內，我就睇唔到呢一日咁解啫。3幾年內睇唔到啦，嚇3幾年內睇唔到。咁但係即係話再長遠啲，嗱好簡單啫。當香港經濟復甦，息口大幅回調，係去翻以前。同業拆息係0點幾嘅，今日同業拆息係4點幾喎。如果你要去翻同業拆息係0點幾，咁啊哇喺擺喺銀行冇用，快啲借啲錢出嚟做投資。去翻呢一日嚇，又去翻國家經濟已經係完全全面復甦，特朗普係唔再搞呢啲咁即係冇咗特朗普啦，或者即係唔好搞呢啲咁嘅嘢，全部冇晒關稅，翻去以前咁咁兩回事啦。即係咁，但係呢啲嘢3年內睇唔到咁解啫嚇。老實講咧，舊年年底政府嘅數據都4萬個啦，接近。雖然我哋覺得佢計少咗啊，我哋睇10萬個，咁你再落去只會越嚟越多嘅啫。我唔想作出呢啲預測啦，即係老實講，係當然係驚人數字啦，即係咁我相信去到政府嘅數字，我哋唔好講，我哋講估計嘅實際數字先，講政府嘅數字，我估計都會 double 啦。銀行其實而家已對貸款嘅態度已經完全唔同㗎啦。佢而家唯一借嘅就係住宅嘅咋。銀行對於商業房地產其實咧就唔係好借嘅嚇。即係你即係你非常之有實力啊，幾乎擺翻同等嘅現金落銀行，佢先至借俾你咁滯嘅。銀行基本上對商業房地產咧係個態度咧非常非常保守，甚至係唔借嘅。咁因為佢自己個 loan book 啊，即係佢自己嗰本帳簿入邊咧，大部分佢揸住嗰啲 asset 咧，佢哋自己深知咧，其實咧已經係低過佢哋而家揸住本簿嗰個面值㗎啦，已經。即係如果你即係話銀行收翻個物業翻嚟，當個債仔走咗佬，佢收翻個物業翻嚟啦，佢賣出街咧係唔夠還俾銀行㗎啦，已經。佢哋知嘅。咁所以咧，銀行一見到咁嘅情況之下咧，銀行咧係幾乎咧就唔想再做新嘅商業物業按揭㗎啦。銀行晨早已經收咗把遮㗎啦，
收咗遮㗎啦。佢而家未揾把遮打你咁解啫，遮就收咗，遮佢已經收咗啦。以往銀行點解會收完遮之後再揾把遮打你，就為即刻叫你即刻趕你走，叫你還錢，全部還晒。而家銀行冇，佢收遮啊唔借嘢俾你㗎啦嚇，又叫你 top up 又成，即係叫你補翻個 LTV 嚇，即係補翻嗰個 valuation 嘅差價。咁但係咧，起碼佢又冇話叫你唔還我，而家30天俾30天，你30天唔還我即刻收你。銀行而家暫時冇做呢步，因為第一幾樣嘢佢做你都冇用，因為佢收翻嚟佢仲大鑊，佢收啊一大籮，成台都係資不抵債嘅嘢，佢搞嚟做咩咧？呢個佢明嘅，咁仲大鑊，佢即刻要去 write down 添，佢即刻要去佢如果想即係佢即刻要宣佈佢個盈利會大幅下降，呢個第一點，佢都唔想見到咁嘅情形。第二，政府亦都透過唔同途徑咧，不斷叫銀行叫佢放啲債仔啊嘛，暫時唔好搞佢地址。事實上兩樣嘢，除咗政府嘅 advice 嘅呢個叫做溫馨提示之外咧。佢都唔想搞嘅，因為搞嚟做乜嘢啫？佢仲要寫一大輪報告，佢仲慘過你，即係所以銀行暫時唔喐住。我之所以話佢跌得快，就係因為呢兩樣嘢撳住銀行唔喐佢啊，唔喐咁就大家你眼望我眼，我又冇錢還，你又唔搞我，咁大家望住咯。你又未把佢就未拎起把遮打你，但係遮就收咗㗎啦嚇，1毫子唔會借俾你㗎啦嚇。